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天空，我係阿耶。過去一年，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冇默契，冇默契。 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多謝晒晒。離開嘅呢一年呢，其實我哋都有收到好多大家嘅一啲留言啦，同埋一啲私信嘅。咁其實由過去2024年嘅8月開始咧，我哋已經由上海搬咗翻嚟澳門工作咁樣啦，而家就生活喺橫琴啦。咁但係因為工作環境同埋生活環境嘅巨變咧，我哋亦都無暇去做好多剪接或者上傳嘅運營工作啊，所以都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嘅。係啦，咁過去嘅呢一年咧，真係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情啦。我咧都有幸咁樣做咗張藝謀嘅同事，幫佢做嘢，應該係話幫佢做嘢，咪做佢同事。咁細節咧之後可以再出片同大家慢慢傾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雖然今年非常之忙啦，冇時間去運營頻道，咁但係我哋去唔同嘅地方玩或者生活嘅一啲嘢咧，都想同大家分享，所以我哋亦都有拍咗好多嘅片啦，咁樣就準備再去剪輯，再擺上嚟俾大家一齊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錄呢條片就係想同大家講咧，我哋翻嚟啦。咁我哋嘅頻道咧都會正式地會繼續去更新內容啦。係希望可以繼續喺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更多好玩、好食、好睇同埋好行嘅嘢俾大家嘅。咁亦都可以包括咗，因為我哋搬咗翻嚟大灣區啦，咁我哋可以分享一啲關於大灣區嘅資訊俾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一直支持我哋啦。好，咁所以都係想藉呢個機會拍呢條片，同大家講多一次多謝大家。我哋就翻嚟啦，翻嚟啦！咁新嘅朋友記住要關注我哋，關注，拜拜！下條片見，好快噶啦，即刻會 upload 新剪嘅舊片，係啦，拜拜！